哇！今晚食伊朗菜，伊朗正嘢。好。試下試下試下。Is a manager。呢只啊，我哋行行下，咦？我哋嚟嗰陣冇見到風車嘅喎。我都係佢帶咗個再行下嚇。問係咯，問個專家喎。唔好嚇我喎，大佬。啱買半車喎，好平㗎咋而家嘅。哦呢度得，拉嗰邊一齊輸啊！我哋得30幾。佢下個二點我啲轉數係幾人嘅話，係咯，成個你嘅講嘢先。呢個都好人咧，每日可以做一樣嘢，係啊，啲話好夠，我可以做啦，可以做。要起身。你想聽？This one, I think it's inside. 嗰啲都係羊嚟嘅，但係呢個最右邊呢個係牛。呢個牛，呢個牛，呢個牛，嗰啲雞，嗰啲羊雞，羊雞啊咁樣。嗰啲牛就淨係得呢條啦。呢個咩嚟㗎？食嗰啲個牛，嗰啲羊嚟嘅。羊嚟嘅羊。係入邊有嘢㗎，入邊有嘢。呢度全部都係羊嘅。邊個係牛啊？ These are, This is beef. these are all beef. This is lamb chop. This is the only So lamb. this is all This is a lamb. These two are This is a lamb. lamb. These two are lamb. These What two about are lamb. The rest is beef and chicken. 呢啲唔好食，呢啲係牛嚟嘅，呢個係羊嚟嘅，呢個係羊嚟嘅。淨係呢係啦，呢度羊，呢個牛，呢個羊，呢度牛，呢個係牛咁多牛嘅喂係牛，呢個羊，全部都係牛係呢唔個羊，係話呢個牛，呢個羊，呢個羊。係啊，咁係我買中間呢個係，但係嗰啲羊，係啊，呢個中間係羊，呢個係牛，呢個係羊，呢個係雞肉嚟㗎，係有雞肉嚟㗎，黃色嘅雞肉嚟㗎，呢個係牛，呢個係牛。我呢個係咩啊？咁你屋企呢個 this one is beef, right? The rest is beef. Yes. The rest is beef. This is beef. 羊架佢唔可以，and this is Lamb, lamb. lamb, 係有。 chicken, and lamb. 嗰樣菜頭，咁我食飯都呢個減啊！佢糖高啊！我有佢糖高啊！減少有雞啊嘛。嗱呢個套餐裡面咧，呢度有羊架，呢個擺係飯嚟。有啲飯啦，呢個係牛肉嘅飯。咁咧呢個行咧，呢啲辣都係牛肉。雞。係啊，呢個菜嚟啊，雞、羊、羊。邊條？呢條係牛，哦呢條係牛嗰條都係牛，但呢啲係雞羊嚟㗎嘛。邊條係牛啊？呢條呢條呢條哦，唔係好多牛啫，唔係多，不過都多，都多。都多。都好多羊啦，咁多羊。你唔食牛咁咪多，唔食㗎。阿寶食，阿婉兒食，Kevin 婉兒唔食嘅，婉兒。燉嘅。係肉嚟㗎，成嚿係羊髀嚟。 ，thank you。 Thank you. Pomegranate. 係啊係啊係啊，嗱俾你影相，啲純天然啊嘛呢啲。Thank you thank you。 5? Yes. And these are for sure. Okay. Thank you. 唔係椰絲嚟㗎， Thank you very much。花樣係。咩米粉啊？糯米粉嚟嘅入邊，哦，米粉嚟嘅。得意喎。但係酸㗎。好啦，我哋喺度食緊甜品，又去咗第二個場啦。有阿祥，又食米粉。聽日唔好去卡仙奴啦。擺靚少少，有啲美感先佢要啦。影相。要有杯㗎，要有。好震撼啊！咁多茶壺。
咁好眼，你咁都睇到廁所。係咯，嗰個男嘅。唔使唔使，啊你哋肚餓唔出聲，係啊。好啦，Outlet行完，咁就嚟翻去咗行一個大摩。好啦，今日咧我哋過到嚟，今日係星期三嚟嘅。咁過到嚟萬錦啊，Markham Place， 咁就萬錦市，咁就過嚟呢邊食嘢。我哋去一間叫長記嘅中餐館食嘢，咁就哇好大，因為呢度咧真係冇嘢多，地多。過到嚟咧，不過啲商場比較舊啲嘅，華人聚居多啲呢度，呢個萬錦，咁就舊少少咯啲商場。但係咧，我哋發覺咧裏面有個 food court 咧都幾好嘅，咁可能揾日咧都過嚟試下整個 lunch，大家坐喺度食個晏咁樣，試下呢度啲地道啲嘅嘢，地道啲華人經常到嘅地方，呢個萬錦啊。咁嗰晚其實有一晚我哋打波嗰晚咧，其實都係嚟呢度嘅，呢個商場。地方好大，長記就喺對面嗰度啫嘛。呢度真係好大，淨係停車場好大好大，又免費。免費哇，得人中意。但係咧，我有樣嘢想訪問下。咁就阿安咧就話咧，我哋問佢一個問題就係，咧正如就話你嗰個高清站啦，咪唔使錢拍去嘅，可唔可以拍咗入去？即係如果我哋嚟到萬錦市，拍咗喺度，但係其實我唔係喺度消費嘅。得。係啊，阿安話唔得嘅喎。嗱，話就唔得，啲人跟旅行團啊，拍低個車咯。拍低車，不過你要拍邊角啊，就唔好太有樣眼。當然啦，人哋。咁你點知我係咪嚟消費啫？唔係啊，你去幾日㗎嘛？我去幾日？有啲去賭場。如果我嚟呢度咧，拍可能話玩3-4個鐘附近探人，拍咗喺度得唔得？得，冇人理你嘅。哦，我話唔得，我話知㗎，佢唔知點知咁講啊？唔知嘅。正常好難知嘅。係咧。阿 Sir，譬如你幾家人。啊喂嗰個隔離好唔好啊？你冇度揸幾架車去啊嘛？上我車咁咪拍低度咯。啊，好多。佢話唔得嘅啫，冇你係拍呢路邊唔得啊？因為我見到冇乜 cam 冇乜繩嘛，咁你冇理由唔知。唔係啊，你拍路邊唔得。咁肯定啦。石 Q 埋嚟講你。總言之，你拍啱位，或者你拍邊位，冇。你又唔好話佢冇 cam 啊！成個停車場都有 cam 喎。咁呢個肯定有。賣日本嘢喎，係啊，頭先咪話諗住11點，未開，11點我哋好啦，長記食緊晏，得啊，呢度嘢得。我覺得係。如果我覺得佢係炸得好透咯，但係炸得嚟係唔係乾嗰隻咯？即係普通豆腐乜炸得好透，但係唔係乾咯。嗰個豆腐嗰類喎。因為炸得透，因為豆腐都係炸出嚟㗎嘛。好啦，食完晏啦，我哋而家又去 shopping 啦。係咪好好啊？我叫你望下先知道。你唔知啦。你哋去呢，我哋去 V 㗎嘛。你咪搞佢咯喎！就係喂，俾張卡嚟先，個個俾晒啲卡嚟，係咪咁？好，行下加拿大啲家品先。而家呢啲屬於家品啦，就係。係㗎。呢度有一間本來又平又靚嘅，不過執咗啫。我哋之前喺度買碟。
哇！今日喺呢個 model 咧，大家都有啲收穫㗎啦。老總有收穫啊！Tommy 好啲㗎，平到笑，威水！平到笑嗱，呢啲全部有收穫有斬獲嚟。呢隻嘢真係咧，呢隻咩啊？呢隻哦，而家我哋喺巴士鋪睇緊，哇！好大間啊，真係好大間喺度。哇！真係，不過呢啲未必俾你用。可以啊！哇！好大間啊，真係大到無倫啊！哇！哇！好大啊，真係好似鄉下仔咁啊！我哋真係。哦，呢間店叫咩名？嗰個標誌個魚。哇！真係船都有啊！哇！不過呢度賣釣魚啊，唔啱啊！我哋呢啲唔盡量唔好殺生。我行下過先。哇！長總，去邊嚟啊？唔使玩住啊！西瓜棒咁啊，縮平啊！喂，我可唔可以插張上去？今晚晚飯嚟咗呢個葡萄園，咁啊食潮州嘢。咁啊呢個咧司機，呢個司機揸架凌志，咁就車我哋過嚟。呢個靚女司機嚟㗎，唔係夜少嘅，辣椒仔。啊，唔係啊，一模一樣。咁跟住咧，呢幾條蛋撻，三長老，蛋撻之中嘅蛋撻喺中間。蛋散，蛋散喺度，蛋散，屌真係蛋散走唔甩啦！每次食嗰間。哇，仲爭阿寶齊人啊！仲爭阿寶齊人啊！點啊？人哋婆婆買唔買到嘢啊？試啊，佢會試，即係除咗臘腸啦，但係會試。嗰晚嗰個伊朗菜俾我滾油啊！哇嚟啦喂，4瓶潮州4瓶，哇呢個胡椒豬肉湯真係好好味，好好味，豬肉好靚。阿強都買咗3個。以前咧又冇嘅，而家有啦，而家都係。呢個係咩啊？冇錯啊。有排食，我買街，買到你唔食啊嗰樣。都 OK 喎仔呢個，係啊你而家食呢個咩名？今日去完超級市場啦，朝早咁咧就喺度咧 food court 呢度，咁就試下啲燒肉飯咯。佢哋話好靚，咁啊同阿仔佢哋喺度食下。佢哋而家去咗買嘢飲。呢餐我哋喺 food court 度，大家咦點啊老三滿唔滿意啊？滿意，唔會嫌棄啊！啊，絕對滿意。好啦，有燒臘飯啦，燒肉叉燒啦，呢個羊腩老三嘅 favourite。Food court 啦，跟住就係食係啦糯米飯，跟住仲有一個爆汁生煎包。OK，咁你爆甜咁啦，咁我哋咧就用呢啲咁嘅。
好，行下老三隔離附近嗰個湖先。哇，好大下喎都，真係真係加拿大加拿大。湖裏面有魚釣嘅啦嚇，有，但唔準釣。香面得唔得？冇。Exist 冇 sis。exist。Repeat 呢個真係唔知。我哋呢個係咪慢生活咧？咁啊過一日㗎。真係慢活啊真係。哇！喺星湖邊喎呢度。哦，呢扎咧我哋以前都睇過，貴咯。哦，貴啊！係啊。喂，佢咁樣佢直情，你如果有隻艇嗰啲就咁可以擺落嚟。但係好舊喎呢個。幾多錢啊？係舊。哇！嗰陣時都好多年前都200-300㗎。嗰個好啲，呢啲好舊嗰啲。舊。呢個女人可能係啊，呢幾日落去玩，直滑板爬咯。哇！好多鴨啊！乾淨嘅啲水係咪？乾淨啊，非常乾淨呢度。Low swimming 啊。哇！點坐喺度？嗱，你唔好行埋好惡㗎。好惡嘅咩？阿仔，呢啲鴨係咪好惡㗎？好惡追你㗎。咁行埋真係追你㗎。更加追你。誒，嗰群 B B 唔知喺邊度啊？真係追你。呢隻就係加拿大。日本魚。我咁都唔係好大個湖。唔大㗎，係咁大咯。山水嚟。山水。佢但係嗰啲變咗出嗰啲叫河仔啊，咁咯。有河仔流入嚟，有河仔流出去咁，所以佢唔會話爆棚都上晒嚟㗎。華人超市嚟嘅。係啊，咦阿姨咧？阿怡唔喺度，定啲嚟冇事。阿姨你話你知呢咧？啲華人超市啊，冠業啊。呢度好似都幾多嘢買。
度咁多寶，帶嚟睇下咪好大嗰度㗎。係啊，你可以。你就喺度點話？畫面咧係好似踩緊單車咁啊！300兩。做運動啦，快啲去！影下相啦。影緊啦。好啦，又嚟乜掉啦？今日我哋食咧韓國嘢啊！唔該。好啦，今日韓國菜一路已經食緊啦，大家。阿祥負責 selfie。都幾辣㗎呢個雞真係。炸雞、炒烏冬、炒年糕、老腸。喂，影相。阿仔出少少。好，唔該。真係。好啦，煎餅嚟咗。炒烏冬。我埋呢度先。好啦，今日去旅行啦。可以唔食，要食一定食咪食。好啦，呢個係就喺朋友屋企，今日一齊玩，一齊出去。係。知嘛？阿 Karen。五台山。我呢個就哇！呢個真係犀利啊！一望無際嘅平原，真係。好大啊！好大。最大係咩咧？佢個山頭啊，做咩？我咪睇咧，望出去呢啲地方，我哋頭先揸車經過。梗向下中啊去，人哋個個都響喎。淨係你唔好話玩咩，淨係吸空氣都好啦呢度。呢一個五台山佛寺嘅範圍一路，嗰邊都係啊。我
嗰邊嗰啲應該係 golf 嚟嘅仔。邊個係？哦，細嗰啲有咯。羅漢，呢啲應該係羅漢嚟嘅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，係啊，18羅漢。咩邊個？嗱，low pad 啊撈。買嘢。好啦，而家入到嚟應該係啲齋堂嚟嘅，可以喺度食齋嘅。得啦。好啦，而家繼續去第二個點。嗱，我哋頭先就喺上高咧大雄寶殿嗰度啦，地藏王啊、觀音菩薩啦。咁我哋而家就兜咗落嚟啦，好大嗰度真係。咁呢度應該就係地藏菩薩啦。都未啦，佛。哇！呢啲好靚，有個草原出邊。係啊。呢兩隻牧羊狗喺度跑嚟跑去叫。哇！好大啊，真係。跑通呢度㗎，喺香港就算有咧，都驚有玻璃屎啊！我呢度都有，我驚垃圾啊！賣㗎，賣㗎。有細啲馬都係喺度周跑過過大個人。哇！呢個大個又大。係啊，佢出去先。仲有 ATV 嗰啲，你個仔唔係落嚟咩？唔係啊。後尾話嚟㗎嘛，佢唔係，我
哇！呢個農場，阿寶蓮個朋友嘅農場。大晒嘢哇！好靚啊啲花，好靚啊真係。你應該大嗰啲有個罩。邊個範圍啊？全部都係啊！去到邊度啊？全部都眼望到係就係㗎啦。即係去到嗰排樹啊？係啊！哇！全部都係啊！去到嗰排樹啊？入晒樹啦！入晒樹啊？咁犀利啊！哇！係得啊，你整就得㗎啦。我上次阿叔叔揸佢嗰個 pick up truck 咧入去係咪好正喺度？哦，好似喺郊野公園。郊野公園邊度咁靚啊？你整咗瞓床喺度睇嘛？想象唔到係私人擁有嘅郊野公園。咁其實種水果樹咪好多佢。冇水果嘅呢度。有啊嘛？我有。佢今朝已經請咗我哋食嘢咯喎。哇！今朝冇同佢塞喎。點搞先？大到點先？入晒樹林嘅喎，呢笪地屬於呢個屋主喎。即係你遠望有樹嘅地方，佢仲要入喎。你令到爸爸咁樣嚇？阿寶啊，以前你去買呢笪地要幾多錢啊？佢買到平㗎，係。哇！唔係話講笑啫啩？當年啊，好多年㗎啦，買咗。一望過去全部都係佢嘅。上車。唔使。唔係啊，你上車㗎係嘛？我影啫。喂。我喺前面啊。哇！點知人哋經過冇啦，唔好食咗啦！我唔中意嗰個嘿，呢個賭神，賭神，炒到你冇，小心小心，你着好對鞋先嘛。着好。喂，小心小心。喂，我幫你。哇，係得啦。噴過少少呢度。炒麵啦，炒麵啦。坐低先。The fried rice has Chinese sausage. 唔使啦，唔使啦，唔使。哇！等陣先，祈禱先，影相。係啊。影相。唔使試。哇！好豐富喎，老細。爭一隻。係啊，我驚佢哋唔得啊！有炒麵、我驚燒肉。我落得好淡。揸隻碗。喂，我哋而家好健康，好健啊唔康。係，睇先。你未得晒？你揸隻啊攞得個碗啊？O K 手喎。指啊，手得，指。掂咗。 OK，準備 1, 2, 3. One more. 1, 2, 3. OK。哦。即係啊！另外一間粥喺士嘉堡，係呢度係咩話？係啊係啊，見誒唔該到見到。哇！呢度好好食喎。
爸爸你想咁你唔夠，你咪再加啲炒麵啊嗰啲嘢。因為係，喂佢啲粥好食㗎？嚇？粥好唔好食㗎？都 OK 嘅，OK 嘅。唔好食開會啲。係啊，咁遠攞嚟都遠㗎。明唔明啊？使唔使再掹出嚟再試一次？嗱，跟住你就吸翻你。誒炒麵嚟啦！呢個係話呢度好好食嘅炒麵嚟嘅，即炒真試下先，即炒嘅每碟炒嗱，我哋咁多環節都叫咗炒麵，佢而家嚟第一碟。唔係，我炒河馬，齋腸。哇！你嗰啲三文炒麵擺落去。要陳總去邊啊？去煲槍。江仔去邊啊？老崩啊！後邊睇住你。我知點講㗎，但我識唔識點攤到佢？都唔細喎，呢碗都唔細。都唔細。冇人夾，跟住又冇人夾。我先啊，係啦。我有冇魚露？做咩成日自己人都唔有好炆大廚？魚露。哇！而家嚟咗4個啦，唔使沖呢個。呢個係拼盤。反正就第一樣幾好食啊，試咗先。個海粉都 OK 啊。OK，咁啊，老生。真係都好食。啱啱講咗啦，等得幾好。而家呢個都冇羹㗎，冇羹㗎。有。仲有，呢隻啦，不呢個汁啫嘛，呢個蝦膏嚟。蝦膏嚟，我哋咁喺度。你當雜都唔好包。因為其實唔夠我仲喺樓下收添，喺樓下有啲箱啊。你就喺香港都唔得啦。香港得唔得先？係喎，要買運費。香港賣幾香錢？港寄過嚟唔得一定。唔係香港賣幾多錢？淨係一條呢只995咯，995咯都話。我呢只啊喺呢度買，唔賣香港，呢度買400幾。一人一半，我平一半。有一半，犀利。平㗎，係 Lululemon 呢啲咧係平。喂，今晚嚟呢度，今日嚟呢度食嘢啦。早晨好啊！喂，早晨。哇！呢條褲放心啊，聽日有我響追。你爭好價過嚟啊！個盤嚟啦，你黐線，但我嗨親下，你知我拍位技術㗎啦。嗲揸車我哋冇問題嘅，係路面唔熟啫嘛。路面唔熟，真係路面唔熟。揸車點用？同埋左右睇都幾。而家我其實而家 OK 啦，即係開始熟咗啲啦。飛車啦！前面個 Benz 邊啊？前面嗰架就我個女揸緊啦。風景優美啊，係嘛？天公造美啊，又好太陽啊，又話落雨。真係唔得啊！哇！今日食咩啊？食西餐，食鬼佬嘢啊！小心，喂，三，好啊，OK。不過講真，
久唔久試下可以，但係如果你講舒服咧，都係去翻唐人聚居嘅地方舒服啲，真係係嘛？呢度唔係其實呢度我覺得都舒服。呢個咪同樣咯，呢度冇錯。係咯，但係呢個哦，即係意思西式。係啊，即係你知唔知點解我知道佢即係30幾年前我嚟咧，佢已經有？其實呢個加拿大啊，喺唐人區啊，得2個地方約人嘅，一個就係呢個 Alton Tower， 一個就係 Sherpa 嗰個興隆。即係你約人咧，約第度冇人識去。哦，即係你以前生炒糯米飯13個半，菠蘿咕嚕肉唔知幾多錢？呢個排骨腸粉煲15個半，抵食得抵，都好味喎。生炒糯米飯，肯定冇位啊！冇位咁樣。椒鹽蝦，所以呢度做飲食都好做。御用嘅御用唔好跟啊！哇！中糧得，我試咗一啖9斤。咪就話中糧。未上去咧就係青口啦，呢隻叫咩青口啊？王子島啊，王子島青口。加拿大青口佢哋叫大口巴士。好靚，呢個豉油嘅醬啊，呢個咧個豉香味好足。呢個時候真係要撈。我拍自己睇，自己整片。哦，呢個我整條片上 YouTube 㗎。換咗個死蟹俾我哋。哇！龍蝦同埋一生。蒜蓉燕菜。以前有，而家冇。蒜蓉炒。好啦，又嚟德哥度飲茶。阿冰頭先話咩煎堆仔話？流沙煎堆仔。梗係啦，男女校幾好玩，啲男仔又講笑。乜嘅讀男女校係好嘅，因為個社會本身就係男女噶嘛。你等佢真係最舒服。佢哋係我同上啲同學。佢唔係好心食豬㗎嘛？食緊排骨，最中意食排骨。本來人哋佢嘅國家係。係啊，真係㗎。哦，咩㗎？好啦 ，gathering 啊，dinner 啊，正啊！正唔正？好。嗰成日講咩乜？到咗 Blue Mountain 啊，呢個滑雪啦。嗱，Model House。呢度可以租下。哇 ，Blue Mountain， Blue Mountain。嗱，呢啲係雪道咯。我哋喺後面呢個係呢個係你會平時玩嗰個。啊，係啊係啊，呢個唔係好斜，OK。佢好似喺後邊喎。係可能。呢個市場都好短嘅。好短嘅咋呢啲，即係講真，如果不過呢個夠斜啊嘛。呢度呢夠斜。呢個未夠，係。仲有啲斜啲啊？頭先我哋見兩邊。我黑色喎 ，expert 喎。係應該係啦，係我頭先嗰度嘅。呢度有呢條賽道。喺嗰度。
試下先。又太多一個禮拜。一個禮拜冇兩日。3日2夜。3日2夜頂籠。滑埋雪就最好。係啦。滑埋雪最好。你係不過而家都好細嘅。幾隻老師？老生，你老友老我哋生。試過啊，行到好攰啊，就坐呢張凳咯，坐咗成個鐘。哇！真係高班凳。靚啊！你嗰度仲有得行啲，嗰度跟住都靚嘅呢個鎮仔嚟。你屬唔屬於鎮仔啊？即係屬於鎮仔。係喎，打卡喎喺呢度。喂，長長啊長啦。喂，打卡啦喎喺呢度。好，好，好入去。借我同你啊！誒冇所謂啊。呢度。哇！呢個海好犀利。過山車啊？係喎，係喎。係喎，哦，佢唔係過山車嚟㗎。係啊。佢可能而家夏天停咗，我唔知哦，其實你可以而家搭纜車上去玩㗎喎。可以，佢有活動㗎。係啊，佢唔係活動㗎係嘛？一場話咁夠翻嚟。唔會，真係唔會。佢啲遊客咁熱咁 hit 嘅遊客點咧？嗰個安全係數好高㗎，佢會檢查成個遊客。唔得，我今日着拖鞋唔得。哇！嗱，呢個都要慢慢玩啊，大佬。呢幾個人喎喺上面喺度滑。你要等㗎，即係人一個行完一個地方，你先可以行咁樣㗎，唔可以一齊過咁樣去行。玩我識唔識？好靚嘅，都好難。佢唔驚嘅，而家未識。哦，係真係唔識驚㗎佢。係啊，而家未識啊嘛，識嗰陣時驚啊。哇！水上嗰個點行啊？就一條索嘅啫喎。
We're fine。啲氣氛係一流啦 ，busking。食 pizza。Inside or outside? Outside. Inside. Yeah。係啦，我哋打對坐咪得咯，坐入去。好啊。係咯。我就想話點解唔帶我咪問佢咯。係啊，好得意啊！佢哋幫我睇坐邊度咧，係睇邊個 serve 嚟。哦。係啊，唔係睇乜嘢啊。咁㗎？係啊。哦。佢頭先咧睇名啊話，哎呀唔係啊，我唔想佢哋 serve 即係咁樣。咁樣㗎。係啊。唔想佢哋 serve。係啊，唔係可能有啲佢話 train 緊啊。哦。你睇，唔係睇咯，係睇影眼啫嘛。哦，你都有。係咯。我好多樹喎。而家都興呢啲㗎，我諗。哇！嚟啦嚟啦嚟啦！哇，幾靚個車樣喎呢度，一個單車樣喎。歐陸工程啊，影埋呢度呢度。好靚啊！呢張真係好靚。抽象嗰啲真係唔識睇啦。唔食啊！冰食。我話頭先嗰個。好靚。真係好靚呢個天。仲係坐我車咩？我係坐你嘅車。開啊寶蓮啦，佢哋喂，你哋係做食嘅喎，大佬，排企，全部食粉果。我知以為係，我係啊，我就以為佢。A few moments later。係咯。哇，係好啦，係一鮑魚啊，好㗎咯，係咯，喺加拿大嘅，哇，呢個齋，加大腸，哇！真係好大碟！咦，我哋真係好多炸嘢喎！喂，食唔得晒啦！根本係加拿大 fans 嚟。食嘢啫。
訪完畢，家訪完畢，完結。好啦，安樂嘅時光暫時咧就差唔多要翻香港啦。咁而家咧大家飲個早茶，咁喺呢一間咧叫做御品嘅地方。咁呢個酒樓都幾好，好乾淨，舒服，係。同埋佢台與台之間咧唔窄，即係唔會話逼結。長呢招就得啦。刮牆，你唔刮牆咪呢個叫做。點啊？好味。唔係要加埋豉油添啦，大量豉油。大量。唔夠自己再俾。多嘢。OK，啲人未齊。好，準備。預備。1、2、3。幾多張？五傻玩Tim Hortons。